其實我哋都好想知道我哋自己叻嘅地方啦，或者缺乏嘅地方，我哋就可以互補不足咯。你好，我哋係 BRC 創辦人，我係 Jason。我係阿 Moon。發覺我哋兩個人有一啲材料啊，或者一啲性格都係缺乏嘅話，其實我哋係咪需要再請人去做某一啲缺失嘅部分呢？咁我諗呢一個係我哋坐低傾咗之後，我哋要做啲乜嘢？其實咧，我哋做完測試之後咧，我好了解到原來我 partner Jason 咧，其實佢喺 leadership 嗰個 category 上面咧，佢係一個 visionary 嘅人，所以成日會點咧？就係佢對於可能無論係行業嚟緊未來3至5年，其實需求啲乜嘢呢一方面，佢係叻我好多。咁我可以點樣做呢？就係佢見到嘅嘢，或者佢預示嘅嘢，我就配合佢而家呢一刻點樣去 execute， 點樣行到去嗰一個部分咯。我叻嘅部分啦，咁其實就係關於 promotion 啦。咁喺呢一方面，我就會諗得多啲 idea 咯。其實 Jason 唔需要參與喺任何 marketing 上面嘅 idea， 因為佢唔會諗呢一樣嘢。但係我會同佢聽完，知道佢想做咩，我哋咪配合呢個方向去做我哋嘅 marketing plan 咯。咁我相信就又可以慳時間啦，又可以發揮到我哋最叻嘅地方。